What's up, guys? It's 9:15 or 9:15, and yeah, I'm playing the lazy. It's one of my favorites. It's kind of a good song. Sorry， 唔關你事。Sorry， 你唔關你事。有冇啲字你本身識㗎？嚇？有冇啲字本身識㗎？全部都唔識。唔緊要，梗係唔識先買俾你學㗎啦。媽咪就問下你啫。如果即係我知道呢兩有啲熟咯。係咯，我都覺得呢個都熟。咁呢個同埋自己有冇睇啊？你有。真係？係啊，但係我唔記得，咁你咁點啊？咁你學邊兩個啊？而家？你學邊兩個啊？你揀啦。呢個同埋呢個。咁你睇埋呢兩個啦。Okay. 你陣間拿開。你收埋啦。我擺喺度咩？唔阻住你㗎。提你陣間攞出嚟查翻。你陣間用個 iPad 查，知唔知？啊。一陣啊，睇30秒。嗱，你唔好搞哥哥，唔準搞哥哥啊！我想變呢。你等佢彈咗先，跟住到你。等哥哥彈咗先。係啦，你可以停咗去練㗎嘛。跟翻啲節奏，你自己諗翻嗰首歌嘅節奏。爭一個音。你做咩啊？你冇做㗎？你未做晒喎。你都冇做嘅？英文做咗邊度啊？我就接咗去數學呢度。咩啊？呢個咯，做咗呢個係咪啊？係啊。呢個咧？呢個都係啊。即係呢兩版啊？係啊！你真係好煩啊！媽咪，你可唔可以走啊？等一陣啦。何嘈啊！哎呀，你好煩啊！我想彈，我都彈唔到。你真係好乞人憎，我都知道你好煩。你寒蠢啊！咁你冇做中文嘅，我俾一版你已經。唔記得，我睇唔到啊！我拿起，於是同埋都好難㗎，上邊。弟弟太難皮了，於是我決定罰他，不可以去公園。哎呀，你冇喐張凳啦，佢爬咗上嚟咋。你要曳啊！你哋我想專心彈啊！日都係咁樣搞住，好煩。我想專心彈，你要你走啦！咁頭先你唔彈，去沖涼嗰啲時候就你日日都搞住哥哥，你日日都就偷偷地做少啲練習。